今集同大家講能看的眼。呢個眼咧，包括咧我哋嘅肉身嘅眼，我哋嘅肉眼，亦都包括咧我哋嗰個嘅屬靈嘅目光、屬天嘅眼睛咁樣。首先講我哋肉眼啦，神賜俾我哋有呢個眼睛，你話幾好咧？係嘛？冇眼睛可以點樣可以睇到路，可以去行咧？係嘛？嗱，冇眼睛咧，點可以咧去睇到神原來做咗個咁美麗嘅世界、咁美麗嘅地球俾我哋居住咧？當我哋抬頭望天，見到滿天嘅星宿，望下啲花草樹木，望下呢個藍天白雲，呢個咧美麗嘅山、美麗嘅海，咁多嘅創造，何等嘅寶貴！神賜俾我哋有眼睛，又可以咧嚟到咧去欣賞我哋自己呢個人，亦都欣賞其他神創造出嚟嘅人。望下我哋呢一個嘅五官，望下我哋嘅身體，其實咧。當我哋用一個唔猥瑣嘅眼睛去望我哋自己身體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會非常之讚歎神點解可以有一個咁特別嘅創造，做咗我哋咁樣嘅人出嚟嘅咧？但係弟兄姊妹，若果我哋唔係好似第一集有講到，唔係按着神嗰個法則嚟到用我哋嘅眼嘅時候，我哋就跌入呢個禍患啦。有幾多嘅人，佢哋就係去為咗滿足自己嘅情慾，就睇嗰啲嘅色情嘅影帶啊，睇嗰啲嘅網站啊，以致自己陷喺情慾嘅裏邊。有幾多個人娶咗一個賢妻翻嚟，但係曾幾何時出邊咁多美麗嘅女子，佢就貪戀其他嘅人，甚至貪戀別人的妻子，係聖經10誡講明唔可以嘅，陷入呢啲婚外情嘅危機同埋痛苦嘅當中。所以讓我哋要知道。我哋嘅眼係神賜俾我哋需要嚟到咧去看神想我哋看嘅。馬太福音6章22節嗰度話：眼睛係身體嘅燈，你眼睛明亮，全身就光明啦。馬太福音15章提我哋千祈唔好瞎子去領瞎子，讓我哋咧嘅眼睛即係按神要俾我哋睇嘅嘢，我哋嚟到去睇。我哋咧要去節制我哋自己嘅情慾。頭先亦都講過，肉眼之外，我哋有屬天屬靈嘅眼睛。神俾我哋有信心嘅眼睛去看佢嘅作為，以致我哋可以配合佢嘅心，配合佢嘅旨意嚟到作工。有一個嘅宣教士，佢喺非洲開佈道會，咁咧都係一開始要講耶穌嘅時候，以千計嘅蚊咧就飛咗入嗰個茅舍嗰度，佢就用信心嘅眼睛看見神嗰個憐憫係要恩待呢度嘅非洲嘅人，於是佢就用單純嘅信心去奉耶穌基督嘅名吩咐嗰啲蚊出去。啲蚊立時就反方向嘅，從呢個茅舍飛翻出去出邊嗰啲草地嗰度。感謝主，嗰個佈道會就能夠順利嘅運作，因為呢一個嘅宣教士佢能夠用信心嘅眼睛看見神嘅憐憫，佢就用信心去配合啦。有人去見到有啲嘅人佢行緊去一個嘅懸崖，都唔知道接近嘅懸崖邊嘅時候，唰一聲跌咗落去。跟住呢個人喺個異象裏邊看見啲人跌咗落去係咩嚟嘅咧？原來係萬丈深淵不特止，其實係紅紅嘅烈火。佢就知道佢靈裏邊意識到呢個係一個地獄嘅火。於是咧喺嗰個時候佢就同主講，佢話我要委身喺佈道嘅事工，事就這樣成了啦。所以我哋都去學習，我哋咧去珍惜神賜俾我哋嘅非常之美好嘅肉眼。我哋咧唔好去太勞累佢啊！唔好咧成日咧夜晚咧深夜咧都喺度碌手機啊，整壞咗自己咁寶貴嘅眼睛啊，係咪啊？我哋咧亦都要咧去追求渴慕有屬天嘅眼光，呢一切都係神願意賜俾我哋嘅。